呢個時候梗係 boom and run 啦，係嘛？最中意就係 boom and run。呢個第3杆入到呢個咪趴咯，睇下入到趴啦。哎呀！屌你老母咩？應該係趴撚咗啦，入撚咗應該。其實應該係入撚咗啊，佢彈撚咗，冇掹支旗都唔緊要。我當我自己唔撚趴，唔趴呢度趴啦屌！嗱咁我咧依家咧我呢個洞咧就轉撚晒彎。咁依家前面嗰度有個撚樣喺度咧，喺呢度有條友喺度等緊佢咯。咁一陣間我咧要打呢棵樹啊，要穿過呢棵樹個頂，因為佢轉彎㗎嘛。佢轉彎時咧，你打過呢棵樹個頂，就啱啱喺個 track 嘅中間。我每次都係打呢個樹種個頂。哇！前面嗰條友唔知打到幾時，我見到啲動作都唔知想點。有時間就練定2下。過咗棵樹個頂，我就係想打嗰個位，啱啱打正咗。咁啊，啱啱打正呢棵樹啦。頭先係打呢個就係轉彎咁嘛，呢個 track。就只要你打過嗰棵樹咧，個波咧就喺呢個 track 嘅中間，即係喺個中間。我就嚟追到前面啦，到咗啦。望下先，唔知佢想點。天氣幾好，